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嚟到咧就係置樂附近嘅一個新式洋房嘅，咁呢個單位咧就係269尺，而家咧就係330萬到，咁個價錢都仲有得傾嘅。咁呢度就係一個兩房，有獨立廚房啦，同埋有獨立廁所企缸嘅。咁我哋可以過嚟呢邊睇咗個廚房嘅設施先。咁廚房入邊咧，佢都有啲基本嘢包晒喺入邊㗎啦，有洗衣機啦、雙頭爐啦、抽氣機啦，甚至乎有吊櫃同埋下邊嘅櫥櫃，全部都好實淨、好新淨嘅。咁仲有係有個窗口，咁啊通風呢方面咧都做得好好㗎啦。咁我哋跟住咧就經過呢個客廳，就正正方方，大家都可以見到啦。有晒 TV 位啦、電掣啦、風筒掣啦。同埋佢下邊呢個牆身咧，佢都係黐埋磚嘅，咁所以打理方面啦，亦都好企理嘅。好，咁跟住就過嚟我哋呢邊啦，一個趟門嘅企缸廁所，咁入邊呢度啦，有個企缸位，淋內熱水爐，再加埋好新淨嘅洗手盆，再加埋座廁，咁都係唔係一個黑廁，佢同埋係啲窗仲開到，咁啊通風系統都非常之好㗎啦。咁所以你話夏天時間咧，唔需要介意，因為呢度咧係單邊好開揚，所有窗對出咧都同另外一啲嘅 building 好有距離感嘅，咁所以非常之通風效果好好嘅。同埋呢度咧係一個特色咧，就係佢係高層單位再連埋天台嘅，咁所以咧就除咗買呢間之外咧，仲包埋個天台嘅業權嘅。咁嚟到呢間細房啦，咁細房入邊咧，如果放張單人床，咁就絕對出綽有餘嘅。咁呢邊可以擺埋衣櫃啦，再加埋佢有冷氣機啦。跟住呢邊細房咧，當間書房都得，因為佢真係好開揚啦。不過大家唔好介意一個窗台有少少高嘅。咁我哋嚟到隔離呢間啦，可以講話係主人房啦。基本上呢度擺一張雙人床，偷少少角位咧都冇問題嘅。咁所有嘅電掣啦，全部都係過晒啲白色新電掣嘅啦。同埋係兩間房都有冷氣機，廚房就包埋啲電器，咁廁所又亦都有熱水爐。基本上咧入嚟係咁以執一執抹翻乾淨佢咧，就已經可以即刻住得㗎啦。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嘅會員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呢度咧其實位置咧就係屯門置樂嗰邊嘅44年樓，大概租值咧就約係大概租值係約咗8000幾9000，係啦。如果進取啲可以去到1萬蚊。咁呢個位咧仲包埋個天台，咁我哋一陣間再嚟睇埋個天台啦。喂，講埋個天台啦。咁啊頭先就話呢個單位咧係包天台嘅，咁啊天台又同間屋一樣咁大㗎啦，係嘛？睇一睇個樣。係啦，咁啊你可以攞嚟做一啲儲物空間啦，所以其實下面個儲物空間咧唔使話堆得咁緊要嘅。係啦，呢個可以擠一啲櫃喺度嘅，即係自己去買翻啲密封嘅儲物櫃。咁呢度都足300幾尺啦，其實你可以擠啲單車啊，或者咩啊，啲大型物件啊、暖爐啊，可以擠晒上嚟嘅。咁啊燒下嘢食都 OK 啦。咁同樣價錢嚟講，即係租金咧，其實佢呢一棟樓咧，呢個單位咧大概租緊8000到9000幾。咁如果300幾萬嚟講咧，都係3厘幾息。咁所以，但係而家個天台就冇令到個租值增加啦，所以個感覺咧就都一般啦，係啦。但係睇下你自己中唔中意個天台啦。但係佢如果住嘅話咧，我覺得自住都唔差嘅，即係因為300幾萬可以自住到，有個天台咁多空間，係啦。如果要自住又資源有啲緊缺嘅，可以考慮下呢個單位啊。交通又方便。好啊，今日介紹係咁多。